2025年4月4號，我哋徒步嚟到海拔4130米嘅 ABC 大本營，希望大家同我一齊欣賞呢個世界。Flight 381 requests permission for landing. 由機場需時2個鐘，我哋嚟到 ABC 旅程嘅起點拉一鋪。拉一鋪係一條繁榮嘅小村莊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小商店，加上佢鄰近市區，拉一鋪係好多 ABC 徒步者嘅起點。另外喺呢度，我哋亦都會攞到我哋行 ABC 嘅許可證 ACAP。行 ABC 嘅途中會見到好多嘅挑夫，佢哋係一座山嘅血液，將所有嘅物資、登山者嘅行李一件一件咁樣運送到合適嘅地方，所以每一座山都係靠佢哋去銘聽住。好多尼泊爾嘅挑夫都習慣用額頭嚟孭嘢，行咗陣之後，我都問咗佢哋可唔可以俾我試下。我哋今日要住嘅地方，睇唔到啊！喺個頂度。OK，let's go。拜拜。行咗大概2個鐘，我哋嚟到位於山頂嘅一個小村莊，咁就好有特色啊！有啲屋。大家睇下，好高啊！呢度差唔多有2000海拔咁滯噶啦。Imagine there is no countries, which all the people around the world living life in peace. Wow！ 咁就有個 room tour， 咁咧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！有單有床有枕頭有被，有廁所可以沖涼，獨立嘅已經好好啦。咁啊，今日第一晚我哋會瞓喺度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就會落去食晚餐。咁食完之後就好好休息下。咁啊，都係同人哋講咧，聽日咧就會輕鬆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不過今晚都要好好休息啦，因為始終第一日上到咁高海拔，咁要啲時間適應嘅。好啦，食嘢先，拜拜。OK， 咁我哋嘢食到啦，咁我就係食尼泊爾 local 嘅大巴，咁樣咧佢就食呢個唔知咩嚟嘅咖喱飯啊，普通咖喱飯，蛋咖喱飯，咁就起動啦我。OK， 咁啊食完飯應該嗱臨沖埋個涼啦，因為咧呢度夜晚咧好凍啊，咁啊越早沖涼就越好啦，係啦，咁啊最近應該拉陣間就早啲休息啦，因為都少少攰啊，好嘛，咁啊好啦，拜拜。OK， 早晨啊咁多位，咁啊而家嚟到 ABC 嘅第一個朝早啦，咁就而家食緊早餐，咁我就食呢度嘅 local 嘅嘢食 Momo 啊，咁就其實係應該係類似餃子嘅嘢啦，咁我女朋友就食普通三文治一個，冇特別嘅，同埋應該 poor sleep 啊應該，我琴日12點幾鐘先瞓，因為影咗陣銀河嗰啲都唔係銀河星星嗰啲 time lapse， 然後呢度啲雞咧，我懷疑唔係本地雞嚟嘅，因為咧佢哋3點鐘就起身嘅啦，3點鐘佢哋就準時工作啦，咁所以咧由3點到7點鐘啦，而家7點零鐘啦，我都係冇瞓過咁滯嘅，咁啊導遊同你講咧，今日咧就平好多嘅，所以就我哋諗住盡快出發，然後就盡快休息啦。OK， 咁我哋今日而家就出發。
村莊啊！咁啊，啱啱導遊同我哋講呢啲係 potato 薯仔啊，係啦，有。我哋啱啱喺度懷疑緊人生，點解前邊嗰個人咩都冇攞，再前啲，而我哋呢個。喺香港，好少有機會可以停落嚟，了解喺身邊發生嘅事物。當你覺得好辛苦嘅時候，不妨望返以往走過嘅路，你會發現到生活嘅美。咁我終於嚟到我哋今日嘅 lunch 時間，咁我就 order 咗個吞拿魚意粉，跟住佢就食呢個叫乜嘢？咩嚟㗎？ Noodles 即係咩啊 chicken noodles 有個蘋果汁，鮮榨 fresh apple juice， 好好飲，真係好好飲，唔係講笑。喵。我有眼神呢個。拜拜，my friend，拜拜。喺啱啱嗰個餐廳入邊咧，我識咗好多人啦。啱啱嗰個老闆咧係佢話佢自己係西藏 mix 尼泊爾嘅，好 friendly， 好多嘢講。咁啊，同佢講咗好多琴日嘅經歷啦。咁啊，途中亦都有一班係嚟自馬來西亞嘅團啦。咁就亦啱啱都同咗佢哋 share 咗 IG 啦，一齊傾下以前去嗰邊啊。聽日會去邊啊咁樣嘅嘢，咁啊 I like it 啊，呢種感覺都幾好，周圍識下朋友，咁就好啦，繼續起行 ，Let's go， 拜拜。OK， 我哋嚟到 Tourist Police Office Checkpoint， 咁咧呢度就係啱啱講嘅 checkpoint 啦，咁咧嚟呢度咧就係登記翻你去到邊啦，咁因為驚你有咩意外啊嗰啲咧就可以揾到你啊，係啦，咁就 total 咧有3個 checkpoint， 咁今日呢個係第2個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另外有個 information board， 咁就有啲小地圖。嗰個 Penny 係一條比較大嘅村莊，如果天氣好嘅話，會望到一連串嘅喜馬拉雅山峰。呢度除咗有一般嘅 guest house 同埋普通嘅鋪頭之外，亦都有排球場同埋籃球場。到啦，哦，Yep。咁啊，啱啱導遊同你講呢個係尼泊爾嘅月曆啊，咁就望到啦，1啦、2啦、3啦，有呢個咧好似白嘅係4嚟嘅，Number 4，呀，又係呢句啊 ，Live in peace and love， report。OK， 咁啊有張尼泊爾嘅地圖啦。另外咧，佢哋每個呢啲山屋咧，佢哋都會擺個好大嘅呢啲爐嘅。咁就夜晚就俾啲客人可以晾下衫啦，或者取暖，咁就好暖啊！我琴晚嗰間山屋都有嘅，咁啊夜晚佢就會着㗎啦。咁啊，好，咁啊而家返房 pick up 埋啲嘢，然後就休息一陣，食少少嘢。拜拜。夜晚10點鐘，有一位 meditation 嘅老師喺度玩緊音樂，呢一段嘅音樂亦都為今日畫上句號。OK， 咁樣咧就夜晚
都唔係夜晚，朝早4點半，咁我哋就出發行咗上潘囂。咁啊，今日比琴日辛苦好多，因為好喘啊，可能已經開始夠高咧，唔夠氧啦。咁就好啦，俾心機慢慢行啦，拜拜。行咗差唔多1個鐘，終於到啦，喺前面。啱啱到啊 ，almost， 然後我同佢講，我都係 almost， 不過係好無大。去 ，let's go。jump。呢個係導遊教我哋嘅 let's go 嘅 report 點樣講 ？jump。Yeah，let's go。 Finally arrived Yeah. at Punjil at the Punjil. 3,210 meters height. Oh, Congratulations. yeah，thank you。 In the Punjil. Yeah，finally。OK， 潘囂3210。上到山頂嘅一刻，時間好似暫停咗咁，停留喺嗰一秒入邊。嚟潘囂咧，咁佢就哇有間鋪頭啊！咁呢度啱啱哇，簡直係救命藥啊！啱啱買咗杯 black tea， 咁就140蚊尼泊爾幣嚇，咁就好正啊！喺咁高嘅地方睇住雪山，飲茶 black tea，yeah。我哋撞翻嗰日馬來西亞嘅嗰班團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哋好似喺度跳緊舞啊，定係影緊相咧？我唔 not sure 啦，係啦。潘囂嘅日出係我見過最靚嘅日出，陽光穿過雲層，灑落喺雪山上邊。呢一刻好似同大自然連接咗咁，每一下嘅呼吸都有大自然嘅氣息。咁就啱啱喺潘囂落翻嚟，咁而家就食早餐啦。咁就哇，呢個景真係一流，俾大家睇下，同雪山一齊食早餐啊！咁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出發噶啦。OK， 咁啊，轉頭見啦，拜拜。好，我哋正式離開琴晚條村，然後開始我哋今日嘅旅程啦。咁啊，今日大概咧10零 K， 咁就導遊話大概要5至6個鐘，咁就預計應該我諗大概3點4點咁就會到下個 checkpoint。OK， 下一集我哋會由窮龍行到病夫，經過杜瓦利之後，最後到達 ABC 大本營。好啦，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